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今日又到咗我哋喺澳洲揾嘢食嘅時間啦。我哋特登嚟到碼頭嘅吉西餐廳呢，係諗住食海鮮㗎。我心目中想食嘅海鮮呢，係嗰啲一個海鮮塔幾層都有唔同嘅嘢食，可能有生蠔啊，有虎蝦等等嘅。點知我哋嚟到呢，就發現呢間餐廳冇啲咁嘅嘢喎。於是呢，我哋唯有自己喺 menu 揀咗幾種嘢，咁睇下出嚟會係乜嘢效果啦。呢間餐廳望出去嘅風景真係好靚，我哋入到去餐廳入邊就發現原來裏面都有好多座位，不過我哋點完餐呢，都係決定返出去戶外坐。餐牌淨係得早餐或者午餐，唔知晚餐餐牌會唔會有我想要嘅嘢呢？喺等嘢食嘅時候，我見到餐廳其中一埲牆黐滿晒狗狗嘅相，好特別喎。然後我仲發現連狗狗都有自己嘅 menu 添。見到佢牆上面黐咗咁多狗狗嘅相呢，咁我估計呢應該係逢係有人帶隻狗嚟食飯呢，店主可能就會出嚟幫隻狗影張相，咁得到主人同意呢，就將相 print 出嚟黐喺嗰度啦。而且仲有狗 menu 添，咁證明呢間餐廳嘅主人呢應該係好中意狗噶啦。喺等嘢食嘅時間，除咗風景之外，我哋仲見到有人喺度爬獨木舟添。冇等好耐，嘢食就已經嚟到啦。Luna 爸爸揀嘅係一個 garlic prawns 蒜蓉蝦，居然有配飯喎。而我揀嘅就係周打海鮮湯啦。我哋嗌嘅兒童餐 fish and chips 睇落去份量其實都唔係特別細喎。所有食物嘅賣相都好好，咁而家就試下味啦。我揀嘅周打海鮮湯呢係冇令人失望㗎，因為佢入邊真係好足料，應有盡有，連青口好似都有5-6隻添，咁其實算係唔錯嘅，而且食落去呢真係好香濃。雖然冇酥皮，佢亦都係冇酥皮呢個選項俾人揀嘅，但係整體嚟講呢，我都會覺得呢一個係個好好嘅周打海鮮湯。雖然冇食到我想要嘅海鮮拼盤，但係食到呢個周打海鮮湯，咁我覺得都算係一個補償啦。再加埋呢片烤得咁香脆嘅蒜蓉包，點一點個海鮮湯，再食呢，咁就 perfect 啦。跟住等我哋試埋賣相同樣都係好好嘅 garlic prawns， 雖然配白飯，感覺好似有啲唔中唔西咁。Luna 爸爸揀嘅 garlic prawns 呢，同樣都係有啲驚喜㗎，因為佢有好多隻蝦，而且佢個蒜蓉汁呢真係好好味㗎。佢有得揀配白飯啦，咁但係出嚟呢，就成個蒜蓉蝦飯咁嘅感覺，係有少少奇怪，同埋同個環境格格不入嘅。但係整體嚟講係好味嘅。雖然佢啲蝦呢就食得出唔係啲咩靚蝦，應該都係普通嘅 frozen 蝦啫，但係食落去呢都唔會覺得太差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蒜蓉蝦飯呢係得嘅。就連我哋嗌嘅兒童餐炸魚薯條都唔係求其俾啲垃圾食物我哋，魚同薯條都炸得好香好好味。我哋嗌嘅呢個兒童餐 fish and chips 咧，純粹係因為驚唔夠食，所以嗌嘅啫。估唔到咧，佢連個炸魚咧都唔係一啲最 cheap 嘅魚嚟嘅，食落去好有口感，而且好有海魚嘅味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嘅質素咧係唔錯嘅。呢間餐廳食物同環境都好高分。